個女成日食埋啲生冷嘢，肚仔又容易唔舒服，咁我就會用呢支 Thermidry 啦，同佢搽下個肚仔舒緩下啦。跟住呢，成日咧出入冷氣呢嗰啲地方凍親唔舒服、時時瀉瀉嗰啲嘅時候呢，我就會用下 RC 同佢搽下心口仔啦，搽下鼻鼻啦。咁就梗係呢一個汁啦，咁呢個我哋每日都會飲啦，同埋驚小朋友外遊嘅時候過度玩啊，咁呢個可以補充翻啲體力咁樣啦。咁另外又有個 spray 啦，因為我有女女啦，有陣時去洗手間比較唔係好潔淨，咁我就會先噴一噴，又或者平時食嘢冇乜地方洗手都會俾佢哋噴一噴嘅。必備一定要有薰衣草精油，咩都可以冇。通常小朋友都好容易跌親啊，安撫佢嘅情緒，就算俾蚊咬咧都有嘢搽下啊嘛。跟住薄荷咧通常係阿媽用嘅，熱得滯攞嚟搽下啦，俾人激親就自己搽下啦。大 Dries 啦，因為大 Dries 咧好多時你食得飽得滯或者食多咗咧，個肚仔會唔舒服啊。咁我試過就同佢搽咗2次咧，跟住就已經係舒服晒，冇事啦。寧夏紅啦，咁啊有時佢哋唔精神啊，或者好攰啊，拍一包先。咁同埋咧呢個香體膏啦，非常之有用。我有2個小朋友啦，10幾歲啦，細嗰個呢就係運動型嘅，同埋都會出得多汗嘅，可能有啲體味啦，覺得清新啲啦。通常一定會帶都係 Thieves 噴霧啦，因為我哋食嘢啊嗰啲要噴下台啊，同埋去洗手間都要噴下啦，乾淨啲啊嘛。咁同埋就有 Lavender 啦，因為小朋友成日都去公園玩啊嘛，至親咁就即刻可以搽啦。有一樣就係肚脂油啊，就係 Dries 食嘢咧，食下嘢都突然間又話肚痛啊，跟住就要搓下肚咁樣。咁所以呢3樣嘢我係一定會帶住嘅。搓手液啦，因為出去食飯前啊，玩完咧成日都係唔洗手啊，所以呢個必備啦。最緊要呢個，我啲仔咧成日打完波咧好容易攝親，一定要飲寧夏紅嚟，可以快啲 recover 嗰啲 allergy，所以都唔錯，好正㗎呢個。